大家好，我係司徒夾帶啊！呢兩日咧就俾 TVB 最新嘅男團啊，網上稱為 BLACKPINK 嘅洗版啊！咁我身為影視嘅建制派咧，我係嚟讚佢嘅，即係我覺得只要有出品啊，有娛樂性咧就係好嘢㗎啦！大家睇下個男團嘅成員先啦嚇。歐陽震華啊，好耐冇喺電視嗰度見到佢啦，應該都上咗岸㗎啦，都俾你挖掘翻出嚟去表演嘅，咁啊成為大家嘅集體回憶，咁啊呢個非常之好啦。另外就仲有郭晉安間公司啊上咗市唔憂做，都俾你嚟跳舞啊，呢個又係好難得啦。仲有啊高君賢啊咁靚仔有型，平時好少演出機會嘅，今次咁佛心咁遇埋佢，我覺得又係難得啦。重點仲有林曉峰啊，總經理嘅好朋友啊，近年咁積極咁樣去修身啊、美容啊咁樣，終於變翻一個正常人嘅樣啦。咁啊擺落去咧，亦都係好有呢個鼓勵性嘅。咁所以呢個男團咧，可以講得上係好有特色啊！咁現在咧咁樣洗版法咧，我覺得嚇，無論啲 noise 係正面負面都好啦，都已經係好成功啦嚇。呢個男團嘅下一個嘅動作咧，我覺得都會係大家嘅焦點嚟嘅，所以努力加油！咁唔知係咪因為 TVB 嘅上一隊男團啊Hey Brother 咧取得空前嘅成功，所以急不及待要推出第二隊啦。咁雖然 Hey Brother 做過乜嘢咧，我哋香港區咧係睇唔到嘅，咁但係可能人哋好成功啦。如果唔係點解咁快要推出第二隊咧？係咪？咁啊，所以咧都係無可厚非嘅。咁但係既然推出得第二隊嘅男團，咁點解 TVB 唔諗下整隊女團啦？喺九運入面啊，所有嘅堪輿學家咧都已經一致推定行呢個中女運，中女係會大紅大紫嘅。TVB 收藏埋咁多靚嘅中女啊，人母人妻，好似阿陳偉啊、陳自瑤等等。喂，如果佢哋組一隊女團，我呢啲中佬真係睇得好開心㗎喎！而且揾佢哋出嚟跳舞都唔使咁尷尬，又唔會焗蟹啦，係咪？自問咧就對於後生嘅女團或者啲韓國女團咧就真係冇乜興趣啦。所以 TVB 唔該你喺推出第三隊男團之前咧，不妨考慮下推出一隊中女嘅女團。我認為咧喺呢個市場啊，無論係make noise 又好，揾食接廣告都好咧，都係大有可為嘅。咁希望我可以見到TVB 嘅中女女團出現，諗諗佢。